Hello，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啊，叫我 Alan 都得啊吓。咁咧，今期咧又嚟到呢個大家非常之熟悉嘅地方啦，澳頭啦。咁咧，我帶咗一個非常之靚仔嘅筍盤俾咗大家吓。因為咧，今期呢個筍盤咧，而家業主仲喺度住緊啊，冇任何欠款嘅，而且咧非常之新淨，啲裝修啊，全部咧瓷磚到頂嘅，總價只需要9萬蚊，價單計翻落嚟咧2000零蚊一平方，非常之抵玩啊！如果係full pay嘅情況之下咧，即日就可以過契噶啦。咁介紹翻啦，我哋呢一個屋苑，咁其實咧，我哋而家所處咧就係澳頭嘅南灣購物廣場啦。呢度有 Walmart 啦、星巴克啦、肯德基啦，同埋喜茶啦。咁咧，我哋嘅今期要睇嘅屋苑咧，就喺呢一條路。嗱，其實直落咧行2分鐘就到噶啦。其實呢一條路咧，沿鋪咧都有一啲街鋪嘅，飲飲食食咧非常之多。除咗我哋 Walmart 呢度啦，我哋對面咧嗱，仲有麥當勞啦，仲有嗰邊咧，仲有一個牛肉火鍋店啦。即係飲飲食食咧喺呢一邊咧，基本上咧唔需要擔心啦，因為呢度就係成個澳頭最中心噶啦。咁我哋今期嘅呢個屋苑名咧就叫碧海亭嘅而且咧係個高層喎，非常之好風啊！但係唔係頂樓嚇，大家放心。陣間咧帶大家上去睇下先。咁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度咧其實返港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我哋多數咧係可以搭呢個西湖出行，一落樓咧可以行少少咧，嗰個巴士站咧就有個站點啊，叫做中海酒店站嘅。而家有搞緊活動，18個8就可以到蓮塘、羅湖、福田關口，非常之方便，直達巴士咁咧我哋呢度咧，除咗呢一啲飲飲食食之餘啦，我哋咧去醫院咧都唔係好遠嘅。呢個方向直落，我哋搭巴士都可以去到啊。如果搭巴士咧，就預計5個站到啦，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惠亞醫院啦。咁除咗醫療呢一方面啦，我哋呢邊咧公園亦都非常之多喎。同樣呢一個方向，不過咧行路就遠少少，我建議大家搭巴士2個站就可以到我哋呢一邊嘅紅樹林濕地公園啦。咁咧，我哋仲有呢一個方向，同樣嘅。如果喺我哋屋苑樓下咧，其實行路係可以行到嘅，不過咧可能就要行4-5分鐘啦，就可以到我哋最靚嘅濱海公園啦。而且咧，而家濱海公園咧有一半嘅地方咧喺度做緊全新升級，非常之靚仔。我相信第時如果搞掂夜晚咧，我哋呢個濱海公園咧仲有夜市可以俾大家去行下嘅。非常之方便，間中咧或者一家大細食飽飯去行下 OK 嘅。不過咧，我哋今期呢個係細單位，只係適合咧1到2個人住啦。咁重新再提一提啦。可能好多朋友仔問：喂，呢啲10零20萬嘅細單位究竟抵唔抵玩啊？其實咧，我覺得咧係比較適合一啲咧，即係住嘅人唔多又比較即係穩陣啲嘅朋友仔啦。因為咧好多朋友仔咧覺得哇陣間買咗樓跌咗點算啊？嗱，我哋今期呢個總價9萬蚊，我預你蝕晒都係輸個狗皮啫，係咪先？你又見得到呢啲損失噶嘛？即係我斷估如果係輸，係咪先都輸唔到幾多啦？係咪先？所以咧，我覺得係抵玩嘅。而且咧，你就算自己唔住，你放租點都好啦，500-600蚊咧絕對租到嘅。你擺喺銀行收息都未必收到5-6厘息啦，係咪先？我哋呢度咧，你閒閒地5厘息，我覺得係 OK 咯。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明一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今期呢個單位感興趣，想過嚟睇樓咧，聯絡明仔睇樓咧有免費專車接送。咁咧，如果買新樓咧，明仔咧仲有額外優惠俾到大家咁咧，惠州嘅新樓、二手樓租盤咧，明仔都有做嘅喎。記得訂閱翻明仔呢個頻道好啦，我就廢話唔多講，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先。嗱，而家咧上到我哋今期呢個筍盤呢度啦。咁咧呢個單位咧業主咧而家仲喺度住緊㗎但係咧佢就話咧要翻鄉下啦，所以咧要放咗呢一套。咁咧全部嘅裝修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新淨嘅，因為咧全部都係呢啲牆身咧瓷磚到頂哇，非常之新淨。呢個位咧業主咧就話咧係即係呢個係廚房位嚟嘅
但係咧佢就唔煮嘢食，唔煮嘢食咧，所以咧佢呢個位咧佢就擺張台喺度，作為一個工作室啦。其實呢一笪地方咧係個廚房嚟嘅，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係通燃氣嘅，喺呢個位係可以通燃氣嘅嚇。咁成個位咧其實我覺得都幾大下嘅呢個位，第時整翻個趟門喺度 OK 嘅，而且咧係地磚，呢個地磚咧都非常之新淨嘅。哇！咁業主咧就擠咗張咧1.8米嘅大床喺度啦。咁呢個位咧就有個窗台嘅，呢個位有個窗台喺度。咁同埋咧呢度咧就整咗個梳化。咁我覺得整體上咧呢度咧 OK 嘅。最主要咧佢廚房夠大。同埋咧嚟到我哋呢度咧，話呢個廁所真係誇張。首先我哋鏡頭入嚟，嗱，我哋呢個廁所咧就有明窗嘅。呢個位咧就係沖涼嘅地方啦。咁咧浴室寶呢啲全部齊晒嘅。因為業主自己喺度住緊嘅。同埋咧呢度咧你想搞個乾濕分離咧 OK 嘅，因為咧我哋廁所唔止呢一笪地方，我哋轉過嚟，轉翻到呢個位，洗衣機有兩個，呢個兩個洗衣機。呢度有個明窗嘅，本身咧其實呢個咧係露台位嚟嘅，呢個位係露台嚟嘅，就封咗窗噶啦，所以咧呢度咧你擠洗衣機或者係晾衫都 OK 嘅，呢個位非常之新淨。業主咧係個靚女嚟嘅，而家仲喺度住緊。咁咧呢個單位咧，我簡單講下佢嘅情況啦，即係業主咧係冇任何欠款嘅，一口價9萬蚊。9萬蚊有交易。咁我哋呢度咧，即係非常之適合咧，即係住嘅人唔多，一兩個人咧喺度住咧，間中到口價，又唔想咧，即係使太多錢 ，OK 嘅，降低啲風險。因為我哋呢度咧一落樓一條街直落就到 Walmart 噶啦，再向右手邊行少少咧就到我哋嘅濱海公園嘅，所以咧。呢度嘅飲食生活咧，我覺得係比較方便嘅。最主要，我覺得點解推介呢個單位咧？新淨裝修，而且咧唔需要點執噶啦。業主喺度住緊嘅，啲裝修咧 keep 得非常之靚仔嘅。唯一需要搞咧，可能咧，如果有想煮嘢食嘅朋友仔咧，咁呢度咧可能要整翻個爐頭翻嚟啦。就喺呢個位啦。如果唔煮嘢食咧 ，OK 嘅。係咁樣保持現狀，當個飯台喺度OK 嘅，叫外賣食或者出去食 OK 嘅，間中到下價。咁呢個單位咧，我覺得非常之抵玩嘅嚇。好啦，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幫門仔點翻個 like 喎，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想過嚟睇樓咧，記得揾阿明仔睇樓有免費專車接送嚇。咁如果買新樓咧，揾阿明仔咧仲有額外優惠。惠州嘅新樓、二手樓租盤咧，阿明仔都有做嘅，記得訂閱翻明仔呢個頻道喎。好啦，咁我哋就下期見，拜拜。